興，不如我哋揾啲嘢搞搞佢咧。但年年都係嗰啲嘢，不如今年搞勁啲咯。咦，今日隻大頭佛喎！咦，佢好似想帶我哋去個地方喎，不如跟住佢行啦。好，加油！新嘅一輯開運秘笈，我哋一定要好好地學一學佢。正啊 Give me 7。慢慢嚟啊，玩到震到你嗰邊啊，交俾你玩。接過紅花球，全年好笑透。